啊，呢個就係普通嘅揚州炒飯。通常我哋食揚州炒飯係青豆啊，係嘛？佢有啲人俾青豆，仲有咧，正式係用咩啊？香港生菜。生菜以前舊式嘅生菜嘅，依家冇乜所謂嘅啦。依家都冇乜所謂嗰啲咩嘅。飯要咩飯？隔夜飯。冇所謂咧，新鮮物隔夜飯。哎呀，唔記得就煲飯。屌，我應該咧揾啲火，我想拍啲特別啲，揾啲火腿就咁煲咗啲飯落去。係啊。好嘛？唔使，你用咩煲啊？用嗰啲火腿咧。唔使，正常得噶啦，簡單得噶啦，係家庭式。我哋咧介紹咧就係揚州炒飯。嗱，呢個飯咧炒飯咧，讓我1斤到啊，脆肉瓜啊，叉燒啊，呢個叉燒啊，咁啊呢個蝦仁啊，咁啊葱花、雞蛋啊，呢度讓我4隻到雞蛋到啊，咁樣啊。首先嚟講咧，我切咗啲脆肉瓜先。點解用脆肉瓜嘅？冇所謂嘅。以前咧舊式咧，我哋入行嗰時咧，有啲人咧就係用嗰啲唐室西生菜有啲嘢咯，啊咁樣啊冇所謂咁樣啊切咁樣啊切咁樣嚇，咁樣係啦咁樣大到脆肉瓜啊椰菜啊都冇乜所謂嘅，咁樣切啦，切一粒粒咁樣啊，中意咁樣又得啊，中意咁樣都得啊，冇所謂嘅啊。咁樣啦嚇啊，咁樣切啊，大細粒咧都冇乜所謂嘅，因為屋企自己人食咧冇所謂嘅，憑你自己喜歡就得噶啦啊咁樣，我哋咁樣切落去啊，揞落去把刀。脆肉瓜咧你可以就咁生炒或者灼都得，灼一灼佢，落少少鹽落去都得。如果生菜就唔使啦，生菜就唔使，生菜自定係生炒。即係臨尾放落去炒一炒就得噶啦。係啦，差唔多嗰時落去炒嗱，因為咧有啲人又驚佢咧，就係話咧就咁生炒咧，可能咧脆肉瓜咧，可能你有少少苦澀咧，咁咪灼一灼佢，咁你可以咁樣講啦，落少少鹽啊，少少糖啊咁樣咯，咁樣。個作用係咩啊？作用係等佢咧有少少味咁樣嘅咯，唔好咁寡咁樣嘅咯，咁樣都得，咁啊落去我哋。係啦，灼到佢轉色咁就得噶啦。好，脆肉瓜都好容易啫，你轉色嘅意思青青地就得。係啦，冇錯啦。脆肉瓜咧炒飯出嚟咧比較光身啲嘅。如果你生菜咧，始終咧都有少少飆水嘅。哦，都會有少少，咁樣講啦。咁啊，差唔多啦，咁樣講，係啦。跟住我哋灼咗啲脆肉瓜，跟住順手將嗰啲蝦仁係啦，一樣啦，咁講擺埋落嚟，係啦。呢隻靚嘅海蝦嚟嘅，係啦，因為蝦都有分嗰啲靚與唔靚，所以嗰啲花竹蝦啊，所以咁講啊，海中蝦啊，同埋啲赤米啊嗰啲嗰啲嘢，跟住咧我倒起佢，跟住洗乾淨隻鑊佢。隻鑊燒紅啲跟住落啲油落去亦當然咧將嗰啲蝦咧皮緊輕輕地嘅煎一煎佢，係啦，炒佢咁樣咁樣輕輕地需唔需要調味？呢家唔需要咁樣啦亦都可以咧咁樣落啲葱落去咧點樣咧炒佢先。等佢香啲咁樣啦，咁啦即係等佢啲葱咧香啲，冇咁透青咁咯。而家你聞到嗰陣咧葱嘅香味，聞到。同埋啲蝦咧，佢吸收埋啲葱啲香味咁樣咁咪差唔多咁咪倒起佢先，輕輕你再落少少油，倒埋啲雞蛋落去咁我就比較中意咧蛋咧冇炒熟佢，就咁擺埋啲飯落去，係啦咁樣講啦。跟住咧，如果啲飯咧見到一粒粒嗰啲嘅，一嚿嚿嘅，你咪將佢啲撳一撳佢咯，撳鬆佢。係啊，撳鬆佢咁樣你中意咁樣炒咪咁炒咁樣炒幾耐到啊？如果屋企炒？屋企炒啊，我屋企炒都要炒幾分鐘到咯，我諗係嘛？唔同我哋啲酒樓啲咧。你啲酒樓啲嗰啲火咧大啲㗎嘛，係嘛？咁你炒翻佢
係啊，啊，炒到啲飯咧冇俾嘢甩甩咁樣，好似佢嘅炒到啲米咧乾身啲咧，嗰啲飯咪好食啲咯。嗯，啊，加少少鹽咁樣啊，咁啊少少糖和一和啲味佢嚇，咁樣啊。有啲人咧中意咧咪加啲咩啊味精啊雞粉啊，就個人喜歡啦嚇咁樣咯啊。我會加咯，我加雞粉咯。但係你加雞粉啊？係啦，如果加味精就臨尾炒完就落少少落去兜一兜。都 OK 嗬，香好多。有啲人接受到咪得咯。香好多。係啦，脆肉瓜。脆肉瓜係啦，跟住啊放埋啲叉燒都得啦，啊叉燒，因為啲叉燒新鮮啊嘛，我哋嚇咁樣嚇。啊，將佢炒勻佢，跟住落埋呢啲，落埋啲葱花、啲蝦仁嗰啲嘢，嗱，啲冇油嘅，你中嗱係嘛？你就係要少油嘅。屋企人咧有啲人中意咧就咩噶嘛，唔想話好似出邊嗰啲咧即係好多油啊，又點樣啊嘛咁講。屋企炒啲嘢咧，始終都冇即係餐廳酒樓啲火咁猛嗰啲嘢咧。即係要俾啲時間咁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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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尾咧我又比較中意咧攞啲美極係攞啲美極落去咁樣可以俾啲美極咁樣咁樣咁啊賺一賺邊佢咁樣講個香味就出嚟。係啦，香味出嚟啊！咁講如果中意咧，亦都可以咧，俾少少蠔油都得少少蠔油咁樣咁樣兜勻佢正所謂煮嘢咧冇乜所謂嘅，你只要咧即係嗰種我哋成日講一種五味調勻五種味道調勻咧，五味調勻。就八味鮮啊嘛，咁樣咯鹽啊、糖啊、生抽、老抽啊、油啊嗰啲嘢都係咁樣咯。而家 OK 啊，咁啊炒好啦。係啊，咁啊炒好啦，咁樣咁樣啦跟住我哋一陣落埋幾落係嘛？點樣話？攞埋幾落？咁佢又炒出嚟夠鑊氣喎。夠幾咁夠嘅啫，我炒咗咁耐係嘛 ？OK 喎。係咁我哋我炒反而冇呢隻味喎，平時係咩？係啊，有個焦香味咁樣。有我特登啊嘛，看咗佢焦焦地啊嘛。你屋企一定係咁樣咧，即係點樣講咧？一定係咪唔可以太多油啊？反而冇所謂嘅，有啲人中意油多少少。你依家啲人講追求健康啊嘛，屋企係咪？咁樣咯不過頭先我點解咧？點解要咁樣咧？即係佢等佢哋有少少焦焦地咁樣咁。烘下佢，即係好似有啲鑊氣咁樣喺度慢慢咁樣攤開佢，即係咁樣攤開佢，等佢滋壓佢咁樣嘅咯。係咯，係嘛？咁樣咯好，等我哋依家落埋落去。我哋今日咧介紹咧就係揚州炒飯。寶哥新頻道大家支持一下。咁我就會幫寶哥拍嘅。你哋有啲咩菜啦，想食啦，即管留言，咁就叫寶哥去煮。